呢場就係重量組嘅決賽啦。咁因為今次玩法咧就抽車，所以決賽咧每一位車手都係用緊唔同嘅車嘅，咁啊增加少少娛樂性啦。頭車阿姜，數落去阿 B、曉興、輝哥、阿滿，跟住多啲文咧唔識人，跟住就陳師傅，咁8車阿肥全，9車阿平，10車文興啊，賭神文興，跟住就阿新啦。其實呢個抽籤咪幾好玩嘅，方便啲咯，同埋增加啲娛樂性。因為你抽都係頭車抽㗎嘛，頭車就唔會揸翻嗰架快車。咁啊，頭車抽到啲咩呢？2、3、4車如此褪落去，換言之，即係每位車手每一次都唔係揸同一部車。鋪埋呢個圈翻嚟呢度，睇緊呢條片嘅車手啊，留意下，盡量追翻上少少。因為如果起步嘅時候，尾車同前車拉得太遠咧，好難追到嘅。撞山灣返嚟就預備起步嗱，尾車嗰幾位朋友啊，包括阿肥全啊，你前少少啦，全哥，你頂緊住後面嗰架仆街，你前面有鬼麼？跟埋啲啦，錄住嚟啦，返嚟安全車埋位，預備起步。預備第6期，好起步，老魚上返第1，變咗位，輝哥2車，阿姜跌咗3車，嗱而家老妖輝哥啊，阿姜入4方嗎 ？OK keep 到，冇事。曉興撞山灣，輝哥你要追老妖咧，唔好急，3車阿姜上唔到嚟住，唔使急，盡量揸翻自己嘅節奏跟住曉興，啱啊，係啊，呢隻彎行埋少少條線。師傅而家應該4車，係啊，陳師傅4車，咁阿姜3車，5、6都好睇啊！哎呀，陳師傅係過咗阿姜喎。姜有啲急啊！你記住啊，你衝入嘅彎度咧，你好友會慢。咁啊，1、2、3車暫時唔頂住啦，因為大家都有啲距離。曉興、輝哥、陳師傅、阿姜。最緊要安全啊！大家玩得開心。撞山灣嗰度邊位兄弟落咗嚟？
都爭成秒幾咯。咁啊，同埋阿俊師傅，呢幾位兄弟先，中尾段刺激啊！無論你嘅位置喺邊度都好啊，各位車手最緊要用盡你嘅全力去揸。運動就係咁啊，盡全力啊！尤其是呢啲雞車，個個都咁閪嘅啦。你點樣喺咁閪嘅車裏邊揸到佢係一部唔閪嘅車？當你有足夠嘅飛行里數咧，幾閪嘅車都唔會俾你揸到好閪。睇下老妖先。哦，老妖，呢個冠軍都問題不大。輝哥、陳師傅。俊傑先生終於威翻次啦！忙閪咩？專心啲啊，肥仔！一陣間輝哥追到上嚟，你係碌撚啊！咁長車，每位車手都有啲苦。點解爛嘅飛哥？仲有幾個圈啊？4個。咁啊，俾個特赦繞圈啦。冇乜紋身啊！喺呢度有喎，我先。四寸啊！四寸係邊個啊？係咪
追佢啊，全哥。呢條線行到咁開，你點樣？你可以點樣過到前車咧？你行嘅路比前車行多一米，你架車裝車你都平時係咪有機啊？都係冇，差唔多拉車吧。嗰度有故事，應該係陳師傅，俾四車搞緊啊！有冇故事啊？差唔多進入攻擊範圍喎，四車。阿陳師傅，你唔好發閪來好喎，你發閪來就冇㗎啦喎。嗱，翻無線拉聲下啊！好啦，3-4好緊張啊！黐到實，3號彎。陳師傅，你唔好望後邊啊！你分心仲大鑊啊！四車有機過到陳師傅，衝咗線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，頭車耀興，2車輝哥。做咩啊，冇師兄？依話鬼叫做咩啊，冇師兄？你咁耐冇玩，唔包尾都算好㗎啦。今日重量組嘅賽事就圓滿結束啊！冠軍老妖，亞軍輝哥，3車應該係陳師傅嚟嘅，應該係。其實咁樣抽車咧，全部唔同車咧，咁啊變數會多啲咯。咁啊，好睇啲，刺激啲。好，睇下呢個德車嘅車。你呢棚底叫咩啊？赤柱足球場呢棚底。好，恭喜晒各位車手啊！最緊要玩得開心。喂，兄弟，你做咩啊你？旅遊巴開車啦，翻嚟啊，快啲！旅遊巴開車啦，走啦！落深圳飲啤酒啊！好，各位再見。